咁但係嗰時點解會報 APA 嘅咧？而家你話劇團都仲做緊好穩定嘅工作係咯，因為睇唔到個前景啊嘛。即係讀書，即係係啦，我即使做埋全職演員，咁我點咧？嗰陣時我未到30歲，我入 APA 嘅時候27歲。咁喂未來咁點走啊？我唔能夠攞住嗰個業餘劇社仔，又冇咗希望啦，又唔可以自己成立一個細嘅劇團，兩個人揾食咯，係嘛？咁都要揾將來。而當時諗住一樣嘢就係政府用咁多錢去開一間演藝學院，頭嗰幾屆應該有啲照顧啩。當時真係咁諗嘅，搏一搏啦。起碼我咁樣同屋企解釋啊。咁亦都即係因為俾開錢屋企㗎嘛。嗰陣時唔單止即係我唔攞屋企嘅錢嘅，但係都冇錢俾佢啦。咁就即係要去讀書㗎啦嘛。但係我已經27歲啦嘛，車船津貼已經冇我份啦嘛。好多學生優惠冇咗我份啊，攞住嗰張證冇乜作用嘅。咁唯有係繼續去讀咗睇下點樣先咯。入咗去讀書嘅時候，你就發覺哇，個世界原來咁樣。原來香港嘅世界將會係咁樣嘅。起碼當時我哋成班學生都係咁諗㗎嘛。將來香港嘅戲劇要咁樣行，咁樣去㗎嘛。咁樣先至知道。咁而好肯定一樣嘢，我就唔會做演員咯。當時你已經係因為黃秋生嗰啲勁，並唔係因為咁，而係我一心一意就係已經冇諗過做演員，跟住聽到阿毛俊輝嗰啲講你要啟蒙啊嘛，演戲係咁嘅，我冇諗過喎，我唔係呢啲人嚟嘅喎，我冇諗過，而又投入唔到，其實真係心散嘅。你學嘅嘢，我唔係淨係學戲劇呢樣嘢，學咗個心就已經諗住點樣用翻出嚟啦，因為有個劇社喺出邊啊嘛，慳坊存在㗎嘛，係嘛？咁而我哋當時仲保持住每年慳坊都仲有演出，喺暑假上，即係變咗我個心唔係話淨係學一樣嘢咯，而係點樣 practical， 就唔同啲同學學完3年再出嚟揾機會㗎嘛，我唔係咁樣咯，都話我85年入去，但係我參加戲劇匯演係84、85、86咯。嗰幾年仲參加緊都算係有經驗嘅一班，即係同學嚟講，你係算有經驗。當時黃秋生好驚我添。係咩啊？話劇團演員喎。係咯。諗住好勁啊！點知上完2堂之後，粗口都唔使講。所以你哋會一齊上堂，導演係同演員。有好多科係 acting 嘅科咧，係要我哋上埋嘅。Year 1嗰年，我哋上2年啫嘛，已經 extend 咗1年啊嘛。因為我哋嘅基礎唔夠噶嘛，咁所以 acting course 我哋又係上埋嘅。到 Year 2嘅時候先開始調抽離，但係我就去 sit 堂 acting 嘅時候，我一有機會我就走去 sit 堂。即係因為即係個距離太大啦，咁要認識翻多啲，而且將來我要導就導呢啲同學嘅喎。係啊，梗係知道佢哋咩底細。佢哋點樣做戲我唔明嘅，點同佢溝通啊？起碼知道佢哋做翻呢啲嘢嘅，知啦咁，起碼有得溝通㗎嘛。同時間讀導演嘅係啲咩同學？我啦，劉少章啦。劉少章。冼錦清消失咗啦。傅月美。仲有劉錫賢。劉錫賢就一入咗亞視之後，佢就亞視人啦已經。咦，我都唔知，原來劉錫賢都係導演，導演係嘅同學嚟嘅。劉錫賢嘅時候，佢喺中學嘅時候我識佢，即係搞啲中學嘅活動就識佢。佢當時瘦過你。咁喺 APA 嘅時候就開始以為已經好犀利啦。係啊。點知畢業真係仲緊要。厲害喎。係啊。OK。咁但係你之前都即係有做戲啦，如果成 keep 住寫劇本啦，咁去到 APA 就讀導演啦。咁其實你中意編劇多啲定導演多啲嘅咧？其實我想讀編劇嘅，但係冇編劇讀㗎嘛。未有。咁啊讀導演咯。咁但係因為讀導演當時係張之國搞嘅，但係張之國本身唔係真係讀舞台導演㗎嘛。佢係電視編導嚟嘅啫嘛，所以其實佢舞台導演嗰方面唔係話真係好幫到我哋好多知識嘅。咁變咗嗰個空間要我哋自己去揾嘢做啊，去填補翻佢咯。咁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，點解我繼續去坐 acting 嘅。即係如果唔係嘅時候，我覺得係即係我想做舞台嘅，我一路都冇諗過做轉第啲 media，但即係呢方面唔夠，咁於是我咪要自己走去做嗰邊。有啲咩 source 咧？當時如果你想揾另外嘅一啲嘅
營養，係咯，係咯，即係老師可能又有一啲佢哋嘅，即係當時我諗都理解嘅老師嗰個即係唔係話真係好多好似而家咁，你真係可以翻到嚟即係學習咁樣，即係老師嘅背景，我意思係咯。有冇叫嘢㗎？一間會計埋你嘅。係啊，你嗌嘢飲。咁嗰個係一個養分。如果你想學，喺邊度學咧？佢咪最多提供啲書單俾你喎，圖書館啊嗰啲咯。咁演出咧，有冇啲咩演出或者係咪海外老師咁樣？國內老師有，國內老師有，海外老師冇。第一年冇嘅，即係第一年嘅導演，即係我哋畢業嗰年都未有訂到。嗰陣時因為太新啦，未有一個國際嘅地位，即係個名個朵唔夠行。咁後尾就有啦，開始出現啦。咁但係嗰陣時我已經畢咗業啦。可以問下你即係創作劇本，因為而家即係92年開始 APA 就有開咗編劇系嘅即係學位課程啦。咁你之前已經70年代已經開始寫劇本，80年代就更加攞埋呢個即係市政局戲劇匯演嘅最佳創作劇本。咁其實你個即係養分啦，或者係呢個訓練啦，或者係點樣學嘅咧？我諗係嗱，校語筆記其實對我嘅嗰個影響嘅重要性嘅另外一方面就係佢當時。我頭先同你講嘅冬眠啦，冬眠佢哋一路帶動嘅成個氣氛咧，就係個個人都寫劇本嘅。我一入到去咧，做完第一個戲之後咧，咁佢哋就搞啲戲劇寫劇本嘅活動，咁就叫大家都寫劇本。咁人寫我咪寫咯，我唔知噶嘛，咁咪寫咯，寫咗出嚟。咁當然嗰啲劇本就未叫，即係而家睇翻，你完全唔係劇本嘅嘢啦。咁但係咧。而當時因為推動緊中學嘅戲劇活動，佢哋就搞咗一個叫做中學生小習作大匯演。小習作嚇，咁其實咧就係20分鐘一個戲，就由中學生寫劇本，導翻中學生，然後就碌埋一齊去做嗰個匯演，喺啲中學會堂。我水尾參加過嘅小習作。係啦，咁嗰陣就係咁樣嘅，咁。而有好多學生嘅時候，當時因為中學嘅戲劇活動係好弱嘅啫嘛，得幾間傳統嘅學校有教下啫嘛，QC 啊嗰啲有教下啫嘛，咁其他冇嘅，咁有好多其他學生聽講嚟到咧，就自己學校冇嘅時候，佢就走咗校協，咁啊分成一組，咁就有啲劇本寫咗出嚟咧，就導佢哋咯。咁其實就係話，即係用一個有啲咁經驗嘅人去排一啲完全冇經驗嘅人。係一層一層咁樣去咯，咁就係因為呢個基礎就反而幫到我咧，就寫完個劇本，有啲人又做下喎，就自己導翻喎，因為人哋導都問你嘅問題，你一定唔識答啦，點解你咁寫？你點識答？自己導就自己，即係唔係都好咧，都拱咗出去做，咁你其實好快就知道邊啲 work 邊啲唔 work，咁亦都有，因為每一年都搞嘅時候咧，你每年都有機會去寫，咁其實咧就慢慢咧，我。其實真係去到成7、9年咁滯咧，我就寫咗個戲咧。當時咧我就係寫會考，因為好熱門㗎，你知啦。寫會考壓力啊等等嘅嘢㗎，好熱門。但係我就唔想人哋咁寫，我又咁寫。咁我就寫咧一個家庭裏邊咧，嗰個會考生係個女仔嚟㗎。佢屋企冇俾壓力佢，完全唔俾壓力佢。佢中意點做就點做，佢中意讀書就讀書，佢中意跳舞嘅，咁就叫佢繼續跳芭蕾舞咁樣。但係佢最後尾咧係因為當時佢自己係一個中五學生，佢自己嘅壓力太大，周圍嘅環境氣氛壓力太大，佢根本最後尾自己頂唔順。佢冇跳舞冇做其他嘢，但係考唔到嘅就自殺。呢個係咪會考19？唔係，未嘅。嗰個劇本叫咩名？有冇印象？唔係高處不勝寒係後尾嘅，呢個唔係嘅。早期嗰個好早期㗎啦。喺我記憶裏邊都只係記得個劇情，唔記得劇名嘅。係咪會演過嘅？冇參與。係呢個點解我會 mark 呢個劇本講俾大家聽咧？呢個戲令我感覺到寫劇本
即係第一唔好跟住人哋點寫就先寫。第二嘅時候，其實當時個反應係比較正面嘅，就因為我係肯定我啲方法去寫，寫嗰種壓力就唔係話周圍嘅人俾壓力你，而係你當時你自己嘅身份去成長到一個咁嘅階段，喺一個咁嘅位置嘅時候，其實你周圍嘅壓力就湧埋嚟。其實冇咁清晰嘅當時，只不過自己啱啱做完中五生、中六嘅時候就寫呢啲嘢，咁就仲可以而冇人咁樣寫嘅時候，而好多細個啲嘅睇到嘅時候，其實佢哋有好多體會嘅嘢嘅。係咪好寫實㗎？都係寫實嘅，嚇。其實早期嘅作品全部都係寫實嘅，直至到我細佬話：做親都係寫實戲嘅咁。後尾就可能可以諗下開始諗啲其他嘢啦。咁因為咁樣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幾覺得啊，其實我可以諗啲唔同嘅方法寫劇本喎。嗰陣時開始，咁就跟住冇啦。其他啲寫劇本嘅時候係寫嗰啲得意嘅劇本出嚟，啲觀眾好開心嘅。咁但係你唔會覺得嗰啲叫咩成就咯？就係因為即係只係因為啲細嘅戲又唔係好多人睇過，雖然滿晒，但係滿晒有幾多人啫？我俾你10場滿晒，咁都係800人啫嘛，係嘛？好緊要㗎咯，嗰陣時都。咁啊做唔到10場，一個 weekend 啫嘛，跟住咁樣橫跨咁做啊唔好，一個 weekend 啫嘛，五場播到盡啦已經係嘛？咁其實而且好多係即直接啲講啦，我自己知道個觀眾嘅 profile 係咩嚟㗎嘛，學生嚟㗎啫嘛，都未夠膽揾啲成年人嚟睇係嘛？即係點知成年人點反應啊？唔好受打擊啊！揾翻自己啲朋友算啦，即係同齡嗰啲咁，所以一路都唔覺得自己嗰個劇本嘅水平係去到邊嘅，直至到參加匯演咯，直至到參加匯演咯，參加匯演就係賭個戲就賭罪個賭，咁就出咗嚟啦。咁啊而因為出咗嚟嘅時候咧 ，King Sir 咧係嗰年嘅啲總評判啦，咁佢就亦都喺嗰陣時有份叫《良友》雜誌，佢就喺嗰度寫嗰啲評語喺度，我當然有 keep 啦，到而家都咁就哇係嗱高人嘅啩，呢啲係香港算係高人嘅啩，認同咯認許咯喎，咁就即係開始覺得啊寫到劇本啦，嗰陣時即係開始即係覺得呢樣嘢，咁連續3屆，因為3屆都好彩攞晒劇本獎，即係攞晒陳錦權講嗰啲最好嗰啲，係有錢收嗰啲。其實就收咗嘢貼翻落個劇社團演出㗎嘛，嗰陣時係